你唔係攞俾我咩？我喺呢度喎。你逐個攞俾佢啦。你整咗啲乜嘢送俾媽咪？呢個你上個禮拜送俾我㗎嘛，我記得。戴眼鏡嘅媽媽係你畫㗎嘛？仲有一個，哇！仲有3個，有一個係玩具嚟嘅，你可以食。我又有玩具啊！係啊。哇！呢個唔係玩具嗰個，呢個就係叔叔俾我畫㗎。係啊，媽咪啊！媽咪呢個就係玩具啦，你睇可以整啲萬字頸過去睇㗎，你睇。咦，咁得意嘅，識得喐嘅喎又。係啊。你自己設計㗎？係啊。你睇下後邊。後邊寫咩㗎？就係我畫嘅啦呢個。嗯，仲有咧？唔好玩啊！你今日晏晝整嘅？仲有咧？係咪好玩啊？好得意喎！係咪好玩啊，媽咪？係咪好好玩啊，媽咪？係啊，我玩緊啊！我仲有一樣。仲有一樣。心心卡。心心卡啊！你睇下。邊個教你整㗎？心心。係喎，邊個教你整㗎？喺學校整㗎？係喎，仲寫咗字嘅添喎，可唔可以寫 Ada 媽咪㗎？可以。多謝。好啦，瞓覺咯。仲有好多星星同埋心心喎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係你嚟㗎。媽咪，I love you。多謝。我識到。老師叫你做咩？我以前唱嗰個咩話？以前你有唱首咩？唔係，佢有首歌嘅，佢諗緊。以前仲有首㗎。我愛我的媽媽，媽媽真偉大。我的媽媽，媽媽真偉大。跟住媽媽教我媽媽教我努力。努力做個好乖乖。媽媽。唔記得咗點唱，媽咪都記得點唱。我要做個我要做個好乖乖。好啦，好古怪。好啦，沖涼啦，唔係沖涼，瞓覺啦。瞓覺啦，知唔知？聽日見家長喎，係咪啊？嚟啦，瞓覺啦。聽日同你翻學校見老師好冇？嗯。一個故事咋，今晚夜啦。